大隻謙同黃智雯車頂跳車 hea 跳，胡定欣同嘉欣 BB 西貢追打戲就唔錫身拳拳到肉，飛虎2肉搏，謙謙錫身，嘉欣定欣打餐死。無線飛虎2喺昂船洲拍動作場面，謙謙同黃智雯蒙晒眼喺兩架車嘅車頂上面扮跳車，睇落好似好驚險喎。嗱，睇落㗎咋，謙謙就喺架車頂度求其摁咗一下，然後擺個靚 pose， 咁就跳咗噶咯。其他鏡頭當然係用替身啦，不過黃智雯拍嗰陣就驚青好多啦。起跳嘅時候仲腳震震跳咗好多次，導演都唔收貨啊。另一邊呢，喺西貢拍外景嘅胡定欣同嘉欣 BB 就冇咁求其啦，兩個喺街上邊又跑又追，再埋身打，拳拳到肉。胡定欣起腳踢走嘉欣 BB 手上嘅槍，再用膝頭撞肚，嘉欣就反擊掟佢埋閘，再喺地上肉搏。其實兩個女仔有晒替身噶，只係佢哋堅持親身上陣。嗱，呢啲咪叫專業咯。